啊，好多車啊！今日我嚟到你呢度啊，哇喺沙灘啊，海邊啊，喺咪度啊？呢個賴長島喎。哦，賴長島啊！嗱，各位，今日我哋呢就嚟到嗰個沖繩拿霸嗰個賴長島，睇下嗰個賴長島嗰個海岸線都幾長下噶喎，係嘛？嗱，對面就係一個指揮塔，就係拿霸機場一目了然噶啦，係咪啊？咁呢度咧都有幾多遊客噶喎，啲車架降落，一架跟住一架又起飛，啲人喺度滑浪啊，睇嗰啲滑浪風帆。個沙灘，呢個海邊嗰個沙灘啊，環黃星光睇人唔大閃，喺度搞乜嘢？睇唔睇到啊？獅子頭，手舞足蹈啊！獅子頭。對面呢度呢都係機場啊，呢度啦，乜度啊？機場呢度。呢度就係嗰個賴長島嘅嗰個希臘嘅白色嘅小屋啊，個風情啊，仿咗個希臘啊，哇，好靚喎，係咪？個景幾靚啊！乜啊？咩嘢噃？係咪？有架飛機起飛啊！唔係起飛啊，呢架飛翻嚟嘅呢架。呢個直升機。直升機嚟嘅。直升機啊？哦。直升機唔嚟啊！